香港80歲嘅的士司機啊，撞死遊客啊！80歲做的士司機，不過講真啦，你去香港好多的士嘅都係開車嘅、開的士嘅、開巴士嘅，哦，都係頭髮都白晒噶啦，起碼都60幾以上噶啦。啊，你去到加油站又係呢種人，去到加油站又係呢種人，有好多呢啲年紀大嘅。我去酒樓食飯啊，好多 waiter 即係嗰啲嗰啲餐廳嘅工作人員又係退休人士。咁啲後生仔去喺邊度咧？啲後生仔係咪個個走過去打寫字樓工咧？我睇又唔係啦。啊，因為我喺香港咧，又同好多老細都好熟噶喎，好多老細咁樣講噶喎。佢哋話我都唔想請香港啲後生仔。我問佢點解啊？講普通話咧又比唔上內地嘅人，嗱，講英文咧又比唔上外國翻嚟嘅人，所以佢就唔願意請香港內地嘅啲後生仔。咁你諗下幾尷尬，係咪先？啊，所以好多時候呢種情況應該點去改變呢個社會咧？其實都仲係要好多人，大家要去諗計先得嘅。啊，好似呢啲老齡化社會啊，幾廿歲都仲要出去做嘢啊！香港、日本都係比較多，喺內地真係好少嘅。嗰個恨不得60歲都唔做咯。喺內地啊，一聽講話要退休，將個個退休咯。我哋唔好成日都呻呢個社會點樣點樣老齡化啊！咁好多時候都要去諗計嘅，去諗計。好似呢種情況，嗱，80歲都仲開緊的士，哇！你真係犀利咯〜啊，活到80歲仲可以開的士，真係犀利。但係碰到呢種情況，我哋應該點去思考咧？點去思考呢個人生咧？嗱，當然我哋唔係講嘅呢啲嘢啦，我哋講嘅你自己會唔會有意外咧？點睇啊？睇呢個白虎落宮有冇帶四害衝克你日光落宮？咁樣睇就得。怎樣睇？騰蛇落宮帶四害衝克你咧，係唔會死嘅。啊，最多係疏疏地嘅啫，瞓唔着嘅。太陰。啊，落宮帶四害衝克你都係嘅，係唔會死嘅，最多都係縮縮地嘅，唔開心嘅啫。但係咧，白虎帶四害衝克你咧，衝克你日光落宮咧，呢次出行你要小心啲啦。啊，或者呢次呢個事件你可能就冇咁容易啊過到關啦，過到骨啦。啊，所以呢個要小心啲嘅。奇門遁甲無所不能。